威先生喺咪度？企起身啦，呢要型下快啲。陳巧威先生，有冇睇過好似好酷咁啊？衛蘭嘅積雪咁感性嘅歌都係佢寫嘅。Yes。唔係點解提起陳巧威先生咧？因為件好搞笑嘅事。其實佢大我幾年嘅，咁我哋其實同一間中學嘅。咁其實我一早認識佢，但係好耐都冇聯絡。跟住有位公司話：喂，簽咗個新嘅 writer， 你傾下偈。喂，咁都得？咁梗係把握機會大家一齊做歌啦。咁呢首歌係我哋一齊監製。咁由於我好長嘅原因，我又想講係監製做咩？其實監製係幾緊要，佢係決定成首歌，甚至乎成隻碟去成個趨向點樣。譬如果首歌係，譬如攞嗰首歌嚟講，譬如 Fly Away， 可能我想編 R&B 版，可能我想編鋼琴版，你可以 Fly Away， 呼吸到處往你都得㗎，即係呢啲全部係 producer 諗嘅嘢。咁我哋就一齊 produce 啦，就係諗佢點做呢首歌。咁但係咧 ，Gareth 要喺 Gareth 嘅英文名陳巧威，阿威哥。咁阿威哥個 studio 咧就新起，自己起嘅，真係佢上網睇啲起啲牆，要嚟睇下個 studio， 我起咗個 studio。咁起咗啦，去到咁就有冷氣，但係冇雪種㗎。咁我哋兩個買得到，就坐喺度成身汗咁焗住喺度聽首歌。唔係呢個估幾好啊，幾咩啊？係啊，幾好 feel， 真係咁，唔係講笑。咁你會以為可能我哋就話林世航肯定係啲勁嘢啦，冧歌嚟嘅。呢隻歌叫《You're My Everything》。